佢啲奶油佢有專門有師傅打㗎，我仲要吸個印上去，真勁！應該撳呢個啱嘅。至於依家咧，佢喺度試緊嘗試挑戰外國戶籍。係啊，咁你買嘅，咁你就退稅。好啦，開咗鎖，開門，左右邊係啦。咁我要農夫山泉係啦。呢個咧係我哋喺山姆買嘅嘢，呢度有寫價錢。首先會有雞蛋啦，又會有新西蘭牛油啦，芝士牛肉卷最貴65.9蚊，得3條嘅啫，同埋餅乾咯。呢個就係個雞蛋啦，佢係會有30粒㗎，19.9蚊。我哋平時都會食開佢嘅。同埋咧，因為雞蛋咧係會易碎嘅，佢哋嗰個送貨哥哥都話第一時間打開咗睇下先，因為下邊收貨咧佢唔太方便睇嘅。而家睇咗冇事啦，咁就冇事㗎啦，就自己擺好佢。19.9，即係20蚊，係有30粒嘅，冇錯。至於第二個就係呢個啦，食鹽牛卷，哇，好大盒啊！雖然佢係最貴嘅，但係咧佢係有芝士咧同埋牛肉，冇錯啊！佢同個圖片咧係極度相符嘅，280 gram 乘3。呢度仲有個好詳細嘅配料表，咁佢係青島出產嘅，係呢個公司嘅咯，即係應該呢間公司喺國內嘅廠咯。咁啊最貴呢個60幾蚊，仲有呢個美蘭原味黃油，即係牛油啊嚇！呢個咧係嚟自新西蘭，咁佢唔係新西蘭包裝，佢係嚟到呢度先至包裝嘅。冇錯啦，佢上邊寫住原產國係新西蘭。咁啊呢個上海呢個辦公室嚟嘅經銷商嚟嘅。至於最後仲有個餅乾就不講啦，呢啲最普通嗰啲梳打餅嚟嘅啫。咁我哋咧喺山姆咧就會買呢啲咯。其實最初咧係為咗買雞蛋嘅，買下又多啲，買下又多啲。餅乾唔貴，其實佢每一樣嘢都唔貴，但係佢想你買多啲啊嘛，咁咪最尾就變成咁啦，使87蚊。今日咧就同大家開箱我哋喺山姆買嗰個肥牛卷啦。咁後尾我查過啦，原來嗰個肥牛卷咧嗰個牌子係嚟自美國嘅嚇。好似就係佢哋沃爾瑪集團旗下嘅，唔肯定，但係唔重要啦。至於個肥牛卷本體就係咁啦，我食夠細嘅，好多芝士啊，同喺佢哋餐廳食價錢一樣嘅，好似嗰個會大少少，不過都唔係爭好遠。咁呢個要自己煮咯，幾好噶，早餐啊、中午啊。尤其咧呢熱量夠，朝頭早食完一嚿咧，中午飯都唔食。再加埋呢個牛奶，呢個牛奶咧就係又係佢哋集團嘅，但係就奶源係嚟自德國嘅咯，全脂奶嚟嘅。咁樣食完咧夠晒肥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喺中山客家菜食剩嗰啲羊排啊，今日中午食翻佢，因為架車上邊唔係冰箱係自製冰箱，保溫瓶咯，保溫箱，所以咧就唔會變質咯。2支巨可樂啊，嘅冰，巨冰啊，2支好大嘅冰落去，咁我哋就可以3日可以放得到。因為我哋翻到嚟第2日嗰嚿冰都溶咗一半都冇，溶咗1/3先至。咁你就可以有一個啲食物就唔會變質啦。係啊，即係有時你食剩嘅，咁你就可以就好似依啲你冇理由掉咗佢係嘛？咁你咪可以攞翻嚟咯，就係咁樣咯。至於個女咧，而家幫手洗緊碗，幾乖，請佢食條羊肉羊排，再烤多陣先。佢呢隻係有肥有瘦嘅，呢一種，即係佢係有肥有瘦。佢唔係話純瘦嗰隻嚟。同埋有軟骨嘅。係羊嗰個最靚嗰個部位。
怪唔得咁多人啊！其實就唔貴嘅，佢係幾錢啊？我哋都食唔晒，根本上88蚊。88蚊，起碼成斤都未止嘅懷疑。真係好過食隻雞，我就認為。梗係啦，雞你翻去順德、去廣州、南海大把啦，唔係唔好，只不過好多選擇。但係喺廣州88蚊嘅羊排，食唔到呢個，冇佢咁多份量。各位觀眾，今日咧係假期嘅最後一日，大家咧都用盡最後1分鐘去吃喝玩樂，咁我哋都唔例外嘅。其實而家外邊咧係落緊好大雨嘅，據說。今日咧非常幸運啦，個女帶我哋去吃喝玩樂，我哋去正佳廣場，唔識嘅其實全部都係佢帶路嘅啫。呢度咧有啲後生最中意嘅地方，我要行樓梯嘅咩？係喎，真係好多後生喎，帶住喼都要嚟食噶噃。咁嘅佢個女咧1號嗰陣咧就嚟過，當日我哋咪去上下九嘅食街嘅，佢就嚟過一次。佢話：哎呀，好多餐廳，好多年輕人嘅玩意，即係嗰啲講唔出嗰啲卡通人物啊嗰啲咯。呢度上去，仍然要行幾級樓梯啫喎，但係感覺喺呢度出嚟好似好啲喎。有冇雨啊？少量啦。可以開遮，可以唔開遮嗰種。咁呢度咧就係廣州地鐵1號線啊，體育中心站 A 出口啊，但係要行樓梯。斜對面就係、我點解唔係直接喺斜對面過咧？對面有口㗎，我去過啦，係有㗎，我去過一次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女帶住行呢度就知啊。以前呢度斜對面呢度咧就好多老番賣嘅，唔知大家有冇嚟過？好似叫經貿大廈，我唔係好記得喎。咁喺呢度咧就一過對面，左邊就係花城匯啊 ，sorry 更正啊嚇，係萬寧匯先啱呢度嚇，萬寧匯。鏡頭正前方咧就係正佳廣場，我哋喺呢度過馬路，再過去斜對面咁就得㗎啦，行啦。平時開車係開得多啊嚇，即係行咧第一次喎，係都幾繁忙嘅。正前方呢有一堆嗰啲大樓啊，高摩天大樓啊，嗰個方向咧其實就係廣州塔嗰個方向嚟嘅。咁我哋去正佳廣場行，然後另外呢一邊咧就係中信廣場，其實大家都淨係認得出呢兩個地方嘅啫。咁再行少少咧，呢度天河城中間就係天環廣場。咁天環廣場就貴啲啦，食嘢。我哋今日嚟附近呢個平少少嘅正佳廣場都多人喎。而咧喺嗰度好多活動㗎，咁啊落雨啊冇辦法嘅啫。喺呢度入去，上次我都係喺度入去。我上次嚟根本兩個景象啊，而家全部都係人。我上次嚟咧就保安哥哥咯，淨係見得到，因為當日咧係啱開門㗎，淨係賣手機都咁多人。呢個咧係國內一個好出名嘅牌子，佢嗰啲諗法係好先進，但係賣得唔係太好，叫一加。呢個冇搞錯啦，嗬！哦 sorry， 更正啊，呢個係呢個 OPPO 嚟嘅，咁大隻字寫住，更正。邊度賣薯仔啊？有啲炸薯仔角啊！一樣係咁旺喎，咁啊呢度咧就好大嘅，有潮流玩意啦，又有各地美食啦，中國嘅美食啦，大江南北，亦都有世界不少地方嘅美食。包括上次咧，我喺樓上食過嗰啲美式嘅中餐又有啦，或者呢度仲有樂高啦，同埋賣奶茶鋪就最火爆。好多奶茶鋪咧而家喜歡咁樣啊，喺啲廣場啊、商場嘅中間啊，就攞一個櫃位咁嚟賣咯。其實深圳都好多都係咁嘅，仲有賣車嘅歐洲車，不過佢老闆已經係中國企業嚟㗎啦。仲有得睇恐龍啦，係啊，極地海洋世界，唔知大家有冇嚟睇過？到嚟咧，你係會蕩失路嘅咯，係啊。如果話沙田新城市廣場係容易蕩失路，其實呢度更容易。不過嗰度咧就會要行上去住宅嗰邊嘅，咁啊還好都仲識地啦嚇。呢度咧樓上就冇住宅嘅，係酒店嚟嘅，冇錯。其實咧個女係帶緊我哋去食嘢嘅，據說佢想食日本壽司、日式料理，但係我諗佢而家都唔記得條路點行。呢度仲有個
Nike 添。我曾經喺度買過一對足球鞋，成1000銀嘅。不過而家踢唔到。呢邊仲有賣手機嘅啦，好多人買新手機啊。趁住，因為而家有補貼啊，連香港嘅回鄉卡啊都可以申請到啊！深圳好多人買手機啊，呢個化妝品咧，呢個行得年輕化啲，我知道，但我只能講得到咁多。但係喜歡用翻一啲男藝人嚟做代言人咁嘅喎，嚇，即係帶緊我行啊，其實我都係跟住。好食啊！我喺深圳見過，好貴嘅。你想食呢個？冇凳喎，冇地方坐喎，可惜。睇下人整，佢賣幾錢啊？賣50幾蚊咯。瑞士卷，哇，好勁啊！咁樣切嘅。唔使凍嘅咩？佢啲奶油佢有專門有師傅打㗎，我仲要吸個印上去，真勁真勁。要度翻個 size 咁嚟切嘅。個邊嗰啲奶油又唔要喎。咁梗係啦，咁樣賣俾客人咯。係啊。係嘛？佢應該有回收翻嘅。肯定要拆個刀啦，唔係。似買嗰啲手袋咁樣啊，包住嘅。靚仔着到好似賣嗰啲奢侈品咁咯。他話唔買。咁啊係嘅，冇地方坐啊嘛，啱㗎。仲有賣車，之前咧都同大家講過，點解啲商場會賣車咧？其實咧好多商場啊，佢攞份數據出嚟講嘅時候咧，佢會講我哋嘅營業額有幾多。咁咧賣車嘅營業額咧係會令到佢個商場營業額提升好多㗎，好過賣衫好多倍㗎。咁咧就作為一個好靚嘅數據，可以做到報表嘅。包括嗱又有國內一個其實呢個好出名嘅牌子，但喺外邊就唔係好出名咯。近期喺香港買到好火爆嘅小鵬啦，係啊，記住佢係廣州嘅牌子嚟嘅。聽講咧佢賣到去歐洲添啊！行下就會迷路，就會蕩失路，唔知行咗去邊。以前偶爾嚟呢度咧，仲會睇下相機嘅樓上。睇嗰啲。上邊睇乜嘢啊？睇手袋啊！度全部寫晒餐廳喺幾樓㗎啦，咁但係呢度係幾樓咧？嗱，呢個我想食呢個，又有夫婦嶺啦，呢個真夫婦嶺咧，又有日式烤肉呢個都得㗎喎嚇。咁佢會寫晒幾樓嘅，呢個係負一層㗎，係啊，唔係呢一層㗎。你咧去3樓咯，邊間啊？壽司啊？揾唔到。哦，元氣壽司係嘛？對。好。走。你話係唔係最大嘅商場？我梗係唔敢講啦，但係人流量就真大嘅。個個嚟到咧都要嚟呢度行下食下睇下，因為餐廳又夠多。餐廳咧雖然係好多都係連鎖式，咁但係你起碼有得揀啊嘛。嗰度仲有鬆魚添啊！之前好中意嚟呢度睇相機。嚟到3樓啦，但係喺邊一層咧？邊一個區域咧，其實係唔知嘅，要慢慢行下先知，慢慢睇下。一個好立體嘅商場，哇！上邊有比卡超啦，下邊又有比卡超啦。9蚊細童啊！係喎，兒童票69蚊，佢當兒童定當乜嘢咧？當大人㗎啦佢。都好多人揀相機，索尼咯。嗰個相機。係啊，相機啊、遊戲機啊嗰啲咯。喺嗰度打緊機嗰啲人玩 PS5咯。係喎，精神糧食嚟㗎嘛，有 Nikon 添，整名創優品啦，呢間唔算大嘅，仲有得打機添。咁我諗壽司應該喺呢個區域嘅，不過唔知有冇位嘅。嗰邊係火鍋，咁冇位我哋食第間都得嘅。嗱，上邊仲有拉丁餐廳，諗唔到喺呢度有分店，火鍋店誇張，全部都係人嘅，咁鬼多人嘅。北對水免費續咯，椰青火鍋。
寵物店啊？哦，真係喎，嗱有隻貓咪啦，我見到，好開心喎，睇住貓咪。究竟貓咪開心定係個人開心？呢個就瞓緊覺嘅，瞓覺啦，梗係要。佢咧佢幾長啲毛，教佢屙臭咯。係啊，我老婆教緊隻貓屙臭，佢喺度諗緊究竟點好咧隻貓。揾到我哋想去嘅壽司店，我都有位喎，又係人多但有位咯，因為回轉壽司啊嘛，正我哋入咗嚟咧，又幾快有位啊，幾好幾好啊！因為個商場夠大啊，唔係餐廳大啊，咁所以咧你呢間冇咪其他客人去其他嗰間咪得咯嚇。以前咧未有壽司郎嘅時候咧，佢就比較高端嘅回轉壽司。壽司郎出現咗之後咧，就真係比下去啦。咁但係我都係會員嘅，同埋以前成日喺屋企附近嗰間食嘅咯。咁啊會員價咧就黃色嗰款碟啊100蚊，而家100蚊，但係一件嘅啫。嗱，比如好似呢一個咁，佢就8蚊嘅。我係會員，因為咧佢會員咧就每一次消費都有積分嘅，積完分之後咧就下次消費好用翻啦。不過我啲積分咧都過晒期啦，太耐嘅事情啦。可以數碼點餐，亦都可以要回轉帶上邊嗰啲，又有飲品啦，又有呢啲啦，同埋呢啲啦。佢嘅價格係點咧？哦，嗱呢個女點咗嗰啲啦，咁啊喺度可以睇得翻嘅。咁佢有啲係呢個咁山藥吞拿魚山藥，我係想要翻啲料理嘅，即係唔係淨係壽司。壽司啊要回轉上邊嘅啫，炸豬扒、天婦羅、炸蝦天婦羅食唔食啊？好啊！好啊，加咗落去購物車先再講啦。哦，個女已經加咗，我哋加唔到喎。哦。炒烏冬嗱，我哋係想食呢啲嘅嚇，我同老婆就唔係淨係轉嘅壽司，咁個女係唔食生嘅。呢度睇到個女落咗啲咩啦？炒烏冬，哇！連呢啲吞拿魚都有啊，鵝肝壽司。鵝肝鰻魚，仲有佢哋呢度咧單件嘅啲壽司係10蚊，都有好多選擇嘅。因為你有時候咧唔係想食翻一樣噶嘛。哦，呢個我好中意嘅，佢哋做得好好食嘅，但係咧已經冇咗。好食。帆立貝、燒鰻魚，哦，三文魚皮呢個又冇咗啦。俾我睇下。三文魚我哋應該會叫薑葱大切雞扒，好特別。大鰻魚啊，呢個我認為係可以叫一個。哦，呢個抵食喎，黃色嘅。係啊，呢個好中意食佢哋元氣嘅蝦壽司，不過佢嘅蝦咧通常都係生嘅。曾經一段時間佢哋好多分店嘅，咁而家就即係啲大商場好多啊，而家越嚟越少嘅。呢個佢哋都唔敢食，我獨食啦。但係佢黃色都幾多嘅喎，唔係淨係攞啲貴價嘢出嚟喎。呢個就個女揀嘅。可以啊，呢啲。佢要熟嘅，食咧。嗱，佢係唔食葱嘅嚇。嗰粒飯幾洗，其實通常應該分開嚟食嘅，係嘛？阿師傅喺門口就燒咯，呢個叫炙燒肥牛，應該係咁叫嘅。我估呢啲應該進口嘅肥牛，呢幾件幾錢啊？10蚊啊，10蚊抵食啊！到咧嚟食壽司咧，佢會好鹹，因為佢唔食生嗰啲啊嘛。呢個係辣嘅芥末八爪魚，嗰個軍艦應該叫做。呢個係咩啊？蟹柳啊！其實食日式料理，尤其回轉壽司，熟嘅有好多選擇嘅咩？嗱，問佢就知嘅，我唔識。嗱，譬如呢啲蟹柳咧，我唔食嘅。
攞個套嗰個嚟。佢嘅又嚟啦，全部都係個女點嗰啲咯。呢個係帆立貝，炙燒帆立貝，呢個冇讀錯啦嚇。我同佢老婆攞咗個拉上邊嘅一個，呢個係呢皮咩？嗰個係嗰啲牛油果啊，係嘛？試下呢個先啦。呢個唔似鰻魚啊。星鰻啊嘛，講緊呢個係啱啱叫落嚟嘅。台上面有個星鰻，上面呢個應該係牛油果吧？係冇錯，牛油果。哦，佢呢個熱喎。嚟緊嘢食啦，三文魚咧、鰻魚咧，呢個啱燒好嘅。你食咧？我食條葱蒜。你食得起嘅，咁鬼慘。嗱，我篤少少啦。唔少啊。啱燒好，真好食。我唔食。你唔食鰻魚嘅咩？係啦，但哦。咁我就食三文魚啦。你講。佢唔食三文魚。究竟呢啲三文魚同永旺嗰啲比係點比咧？咁樣啊？我都好耐未食過呢度嘅。好正眼見過喎。食夠飯啊你？各有千秋，不遑多讓，都幾好呢個。呢個都幾好啊，同永旺嗰個比。呢個都可以。老婆中意呢啲現場整嘅，係嘛？又有天婦羅啊，啱啱炸起，好熱啊！又有3隻蝦仁一隻，呢一啲骨。隔離呢個咧鰻魚飯。呢啲新鮮好多個現場整。係咪咁嘅咧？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咧？我覺得係嘅。呢個蝦咧，佢係要令到佢咁樣直咧，其實好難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蝦一熟咧係攣。好食喎！天婦羅好食。哇！呢個好食。我曾經喺天環廣場唔係喺中環廣場食過一次炸天婦羅，就接近呢個水平啦。唔係，係呢個接近嗰個水平，嗰個係日本師傅過嚟做嘅，有日本人去食嘅。不過嗰間店執鬼咗啦。呢個好接近嗰個水平。哇！仲有番薯呢個炸茄子。呢個係炸片樹葉嘅，我估應該係呢一個。跟住仲可以點啲汁。我食過啦，都係點嘅。好食。點解會有嗰個綠色嗰個？呢個秋茄。秋葵。鰻魚又唔係好多。鰻魚唔算多，唔算太厚太肥。老婆對個飯好滿意啊！我啊食埋個番薯。你點㗎？呢個係老婆點嘅，上邊咧就有啲魚子，中間係吞拿魚碎咁嘅咯。個女一定唔食㗎啦，你食啦，你試下。點解啲熱嘅嘢？呢個凍㗎嘛？生㗎嘛？好多外地嘅遊客咧嚟到廣州咧，都係會正佳廣場。佢哋好有可能咧，將所有時間都擺晒正佳廣場，因為唔會踩雷啊嘛。上邊又有遊樂場，你想購物又有。呢度有冇超市咧？好似又冇超市嘅。我哋都去過好多商場㗎，但係咧有得咁大嘅商場咧，喺我印象中冇。我講係我去過嗰啲地方㗎嚇。呢個點樣？呢個好食啊！啱。係啊，好食我再點多一份。佢又再點多一份呢個，啱㗎。至於依家咧，佢喺度試緊嘗試挑戰呢一個，揾成件等落口。唔使甜嗰啲。你喜歡咩味啊？軟啤啤。
腥唔腥啊？佢呢個係脆嘅個紫菜。哦，個紫菜係烘過嘅。佢食成。呢啲一粒粒嘅波波豬咁。我繼續食埋呢個，呢個應該係青椒嚟嘅，而不是一塊樹葉啊！佢天婦羅會炸樹葉嘅。呢個咧就咁嘅，一夾開咧就分開咗兩半，咁啊錯有錯醬喎又，同老婆一人一半啦。非常好。因為平時咧仲要話，今日仲有冇8折啊？冇嘅。嗰啲豉油呢隻冇。呢個唔係8折嘅。咁至於我咧就食佢哋都試過嘅鰻魚飯啦。就俾大家睇件鰻咁樣嘅。呢個。都幾好啊鰻魚。原書試過壽司郎好多啊。壽司郎開咗就搶晒佢生意。原書試好多。應該係最後嚟嘅。哇！溫泉蛋、肥牛當。使唔使再加啲豉油啊？我覺得唔使，因為嗰啲已經鹹㗎啦嘛。哇！有啲洋葱冇咁油膩。香啊呢個。哇！都係老婆識點啊，點啲主食啱嘅。其實喺拉上邊嗰啲睇見好多都擺咗段時間，都冇問題嘅。唔係現場點好啲。現場呢啲熱煮呢啲就會等得耐啲。先好多。同埋炸天婦羅都冇可能喺度拉到有啦，係咪？你炸起你放喺度咁樣轉完之後都輸晒啊！你食飽飽最終埋單，俾呢個數少咗，唔知少咗4蚊定幾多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會員價啊嘛，再遲啲落嚟冇位咯，仲好樂觀咁話大把位嘅，唔係，連外邊呢啲呢個唔係食壽司係嘛？我呢度都係嘅噃。係咯。呢度都係嘅，但係裏邊就回轉咯。係嘅，原來卡座都可以揀呢度。有觀眾介紹過啦，就話嗰個小麗苑唔錯嘅。咁啊，下次有機會，今日肯定唔去嘅。佢同得個女出嚟，仲食粵菜咩？佢下次唔同個嚟嘅啦。呢度仲可以帶埋狗狗嚟嘅，成隻狗狗。川菜咁樣行過去喎。咁邊仲有個叫天街嘅地方，之前咧去過一次嘅，夜晚黑去冇乜人咯。呢個商場就咁嘅，商場咧行一睇上去就冇乜人氣，空蕩蕩，好似就執笠咁嘅樣嘅。咁因為大啊嘛，實在。譬如話你好似我上次嚟咁朝頭早，你話會有幾多客嘅講你都唔信啦。但係喺度節假日呢度就爆晒棚啦。北邊路你平時去啊，朝頭早都冇咩人啦。所以點解會慢慢將地鋪嗰啲生意搶咗過嚟咧？有道理嘅，好多都係連鎖式嘅啫但係你又可以全部集埋一齊。你企喺呢度咧，你就可以慢慢揀啦。究竟係順德菜啊，定係飲茶啊、牛肉火鍋啦？呢度只不過係其中一部分啫。咁然之後你又可以落去 shopping 喎，仲可以上去睇恐龍添。咁啊，我哋就喜歡拍街拍啫，但係其實商場都好熱鬧，大家都見到啦。除咗呢個商場以外，仲有好多喺天河嘅。大家如果要嚟嘅話，好簡單啫。香港觀眾我講下，永東巴士就有啦。上次仲有人話我幫永東賣廣告，我都想啊。如果得，我日日講佢啊。人哋唔騷我啊，係咪先？我都想我日日講，係嘛？唉，可惜有友誼商店添。咁我哋就過去天環行下啦，去天環廣場下，然之後過去廣州塔，6點鐘都未夠永東巴士會揾我賣廣告都好，我日日着件綠色出嚟都唔介意。外國啊！外國戶籍。係啊，咁你買嘅，咁你就退稅。
分鐘之內啊，即刻退稅啊個稅金，即係唔使你話喂去到仲要機場等下先。去到機場嗰時再嚟辦，咁唔係啊！而家你即刻俾翻你啊！仲要咁所以咧，好多外國人都嚟使錢係有道理嘅。嗱，一講又有兩位啦，即刻退稅喎。但係你係開單之內17日內喺白雲機場離境喎。咁佢即刻退係點我都唔知啊。我哋都試唔到嘅，冇辦法。試唔到嘅，你咪馬上去離境咯。喺呢度南方大廈咁嘅咯，用呢種街磚。你唔好理，反正唔係咁忙咁忙。係咯。機場比較舊。都唔夠啦，同埋真係好多外國人啊，同埋咧，其實，互聯網講嗰啲又話邊個睇唔順邊個，其實人哋一樣咪嚟購物係嘛？幾多南亞嗰啲啊，係嘛？啲印度小哥買到幾開心啊！中東多啊！中東多係中東多。睇下呢個海洋世界啦，我哋落樓啦，過隔離天華。我哋一出嚟啊！嗱，咧佢哋識買啊，買呢啲撲貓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！唔通買俄羅斯貨咩？係咪先？我發覺咧，外國人嗰啲咧，就反為攞住一袋二袋購物啦。我哋本地就唔一袋二袋購物，主要係食咯。得個閒。帶埋啲小朋友嚟睇下玩下，咁都好嘅，各取所需啊嘛，啱㗎啱㗎。哇！真係多人啊！真定假嗰個藍沙？假嘅。咧仲有萬豪酒店，梗係貴嘢好嘢啦，又唔算話好駭人聽聞喎。萬豪酒店啊，大家記住，288會員價有呢啲嘢食，2選1，2選1，2選1。怪唔得商場咁多人啦，原來好大雨啊，係咪好大雨啊？我都唔算大，行得笑啦。又出翻嚟天河南路啦。嗱，我上次講過啊。無論你需唔需要都盡量咧公共交通工具過嚟，係咪有道理先？因為塞車到咁已經唔算塞車㗎啦。平時塞到打交咁嘅，啲車又難入，你揸車更難啦。如果你係喺香港或澳門開車上嚟，你一定係唔會夠啲的士哥哥攝嘅。鏡頭正前方咧就係永東巴士站咯。咁啊，假如你而家行夠食夠，意猶未盡啊，唔係留翻下次。咁嘅話咧，你哋要翻去啊嘛，聽日要開工嘅喎。咁點辦咧？就喺嗰度坐巴士啦，啱啱開咗一部嘅。據我所知咧，今日影片拍攝當日咧，其實佛誕香港仲係放假嘅。咁國內亦都係呢個假期嘅最後一日嚟㗎啦。大家舐埋最後一滴汁啦。咁而家都要翻屋企啦，係咪？咁喺呢度開到翻去，可能大話睇你屋企喺邊啦，去到深圳灣。再落翻港島可能都要3個半鐘嘅咯喎，差唔多㗎啦。9點半收心養性，聽日就要去揾食啦。咁至於我哋咧就唔翻屋企係方便好多，唔使3個半鐘，所以而家繼續行商場，帶個女嚟行下天環廣場。原來呢度有斑馬線嘅，先頭我哋仲兜遠咗添。咁大家咧平平地喺隔離食完之後啦，正街就平啲嘅，使得再跟住就咪過嚟呢邊咯。過嚟呢邊再行天環咯。我都不止一次帶大家行過天環廣場㗎。咁呢邊咧就使得貴啲嘅，譬如話先頭嗰度係賣國產啲名牌車，呢邊咧就國際啲名牌車，譬如波子啊，又或者係 Tesla 啊嗰啲咯。我哋入去行一行，坐 APM 嘅，其實順便就係呢度咧就係由香港公司運營嘅，呢咧就勁啲嘅。嗱，又有蘋果啦，又有 Tesla 咁咯。係咪？呢邊就冇咁，嗰邊就熱啲嘅。但係嗰邊係人多喎。嗱前邊仲賣睇下蘋果。Tesla 蘋果呢度嘅封住門嘅，我喺嗰邊呀，搞到好似去美國領事館咁嘅嚇。同先頭嗰度比，確實呢邊係咪人氣少啲，但係感覺上冷氣就
勁啲。咁但係呢邊使費再唔識，大家相信都見到係肯定係會貴啲嘅。嗰邊咧就平民啲。嗰度平民啲，大眾化啲咯。一樣都係會有洋人嘅。炳城啊！炳城小炳城。小炳城啊，爆晒牌。係，我哋最中意嗰間㗎啦。嗰啲牌子咧，全部都係英文字㗎。你知唔知呢度賣咩？呢個賣手機殼嘅應該係。間店啊，全部都係英文嚟嘅，係咪？咁同埋咧，呢度有個米芝蓮連鎖式餐廳，但係我哋成日講㗎啦，諗唔到食咩。如果喺呢度咧，就會去嗰個咯。你係咪想買杯奶茶定咖啡飲啊？係嘛？喺邊邊嘅？地鐵喺嗰邊。啲咁有趣嘅雪糕，酸奶啊！哇！我見到7個中文字，其他全部都係英文字，個牌子嗰度。呢度唔好見佢咁細個門面，好火爆嘅，攞咗100幾個號啊要排。不過應該冇咁多人嘅。呢個咁有創意嘅川菜咧，你絕對行個門口唔會有嗰種咧刺鼻啊嗰種感覺嘅。我哋打算坐 APM 過去廣州塔，咁有2個辦法嘅，第一個坐地鐵咯，不過擔心地鐵太多人坐 APM。花城大道。花城大道啊！廣州塔去到琶洲嗰邊㗎啦。係，嗰邊行唔翻過嚟，啱。我哋就坐翻地鐵走㗎嘛。係，喺花城大道嗰度，花城廣場嗰度出去睇下咪得咯。啱。我哋坐完呢個車無人駕駛啊，2節車廂好短嘅，喺呢度上去，咁係可以去得到花城廣場，又係另外一個食嘢嘅地方。但係喺呢度咧就可以離遠睇得到廣州塔咯。我哋去做。佢將幾大商場連起身。個地鐵站呢度咧咁啊口渴想飲水，咁啊呢種機咧佢係咁嘅。嗱，順便你掃下嗰個曲先，咁然之後咧你就撳你嘅手機，佢會話俾你聽邊樣幾錢嘅，左開門，係咪？佢就授權咗你嘅 WeChat，咁咪睇下你個分數夠唔夠，咁啊夠咧你就確認，咁然之後咧就認下我樣，好啦，開咗鎖，開門，左右邊係啦，咁我要農夫山泉係啦，你咧？佢未知你要幾多噶嘛，你係攞咗先。佢有重量㗎嘛？佢有佢嘅辦法去計數㗎啦。咁咧，佢就關翻埋門咯喎。就係重量應該係。跟住咧，手機已經跳咗出嚟啦。跳咗出嚟咧，佢就會扣錢㗎啦，唔使驚，實唔會唔扣嘅。先頭嗰度咧 ，K11 3蚊雞，咁啊比啊士多貴少少嘅，士多2蚊。咁但係咧就你有支冰凍嘅水飲咯，也就係3蚊嘅啫。E 出口咧就 K11咯，我哋唔係 K11㗎嚇，但係 K11就喺呢個方向過去嘅。我哋喺呢度手扶梯上去。嗱，呢度一上嚟已經睇到廣州塔㗎啦。啲頭頂咧就可以見到廣州最高嗰2棟塔咯，前邊嘅廣州塔咯。咁喺左手邊同右手邊咧，全部都係餐廳。咁大家記住啦，花城廣場 A 出口 B 出口其實一樣嘅啫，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建議 B 出口啦 ，B 出口好啲嘅。係啊，有壽司郎啦、酸菜魚啦，係啊，麥當勞啦、鹿鼎記啦，啲哥哥啊、妹妹啊、媽媽啊咁咯，華輝拉腸都有嘅。廣州塔未夠鐘開燈，晏少少先，但係應該係7點我估。而家6點半都未夠，夠啱6點半。遺憾就係好大挑戰啦，個手扶梯停咗，因為可能落雨原因，我估要步行上去咯。而家喺度考慮緊上唔上，個女話唔上，阿媽話上。呢度就大名鼎鼎花城廣場，嗰度就係 K11。如果你哋喜歡嘅話，可以喺嗰度行過去 K11。B 出口一出嚟行過去 K11係咪好方便嘅？喂，然之後你就可以喺度睇下廣州塔，影下相。呢個打卡位嚟嘅啦，因為仲有噴泉啊嘛。你咪去睇嗰個恐龍骨嘅。我老婆咧就話嗰個博物館係咪呢度啊？呢度係圖書館嚟嘅啫。
個圖書館呢個唔係省博物博物館，館好似喺旁邊啫嘛。隔離嘅好似係行前少少嗰個。都係預約，我好難預約。係嘛啲預約。咁真係講教會未結束啊！行下又見到洋人，行下又見到洋人㗎咯。我哋住嗰度一出嚟就係啊，都係全部都係。我哋住嗰個地鐵站嗰度，一出到嚟啊，非常多。好密啊！我哋坐嘅 APM 線路咧就貫穿咗呢個中軸線嘅。咁啊喺我哋先頭嗰個站出嚟又得啦，面前呢個叫大劇院站都得嘅。我自己咧就習慣喺花城廣場嗰度出嚟咯。你一出嚟就花城廣場啊嘛，即係呢度。咁其實就前少少都得嘅。你去到婦兒中心都可以，據我所知啊嚇。花城匯上邊先叫花城廣場，呢度咧就下邊係食嗰啲餐廳嘅。左邊有星巴克啦，大家樂啦，海印集團運營嘅。哇，隆隆聲喎！係喎，又準備落雨喎。仲想話睇佢着燈咯。咁落嚟行下先啦，或者內樹之茶啦。我又嚟行下睇下，等到睇下個廣州塔咯。佢哋睇手機人咧。前面仲有內樹之茶，翻嚟啊！呢度有冷氣，牛肉火鍋排隊，成行都排隊嘅。哇！咁樣喺度切牛肉咯。入咗嚟呢度內樹之茶坐等開燈，要咗2杯嘢飲。呢個又係抹茶椰子水啊！因為佢中意抹茶，呢個個女點嘅。點解咁大支嘅你攞？呢杯我點嘅就16蚊，老婆嗰個女點嘅，佢話鹹椰子水嚟。椰子水係嘛？其實就係抹茶再倒落啲，係啊，就係一啲椰子水，跟住倒啲抹茶落去咯，然後再直情椰子水。哇，好飲喎！我呢個好啲，我覺得。呢啲係買個位坐下啫，冇錯。我哋都會有使錢嘅，唔會齋坐。你會齋坐埋你。係啊，就算齋坐都冇。即係冇咁咩嘢。唔好咁離譜就係㗎啦。着啦！佢上邊就轉緊個廣告嚟嘅，又幾靚啊！同埋今日有啲霧啊，又真係幾好睇。上去睇下啦。決定都係上去睇下。咁啊啱着咗燈，而家賣緊廣告咯，嗰個係唔知幾錢，幾千萬嘅聽講話。我再嚟上邊嗰度咧，燈咧頂嗰度咧，因為有啲霧氣啊，咁咪會有啲好似插落個雲裏邊咁嘅感覺咯。終於等到佢着燈，個女又話未睇過，哇！今日仲閃電添，究竟咁樣仲上唔上廣州塔嘅？即係我哋梗係唔上去啦，都幾靚嘅又真係，唔知大家覺得點？哇！打雷啦！佢哋終於冇咗廣告嗰個轉咯，好多都係走嗰啲廣告嘅，我記得係。先靚啊！嗰個頂嗰度一層霧咁樣，就係想咁嘅啫，睇到呢種轉燈轉色啦。哇！呢度有冇避雷針㗎？呢個咁大條避雷針喺邊度嚟啊？唔係你望住咯。係啊，鏡頭轉過嚟咧，呢兩棟高樓咧，尤其係方形呢棟咧，即係 K11呢一棟啊，應該叫周大福啦，周大福大廈吧。咁啊，佢上邊個頂嗰度咧，如果對面望過嚟咧，又係一層雲霧咁，係好靚嘅。咁大雨我哋都不宜久留啦，要翻屋企，因為出咗地鐵仲有一段要行嘅。好彩今日大家帶咗遮嘅，坐地鐵好方便嘅啫喎。呢度咧就叫做珠江新城站，咁啊嗰度咁大隻字寫住往右轉啊得㗎，幾方便啊！因為廣州咧使晒啲錢去收地鐵，唔係應該咁講係錢花喺收地鐵上邊係啱嘅。
咧同先頭正佳廣場嗰啲餐廳咧，就呢度會稍為再差少少，或者咁講會再平民化少少嘅。咁啊，你話如果同天環廣場比咧，咁就唔適合嘅嚇。譬如話呢度會有快餐店啦，呢個都城快餐啦、壽司郎啦，全部喺度排隊嘅壽司郎啦、太二酸菜魚啦，呢啲連鎖式餐廳啊，哇，夠晒熱鬧啊！仲有椰子雞啊！啱啱珠江新城開始有寫字樓嚟嘅時候，生意好慘淡啊！咁然之後咧，去到因為我表弟過咗嚟呢邊翻工，佢公司就喺樓上當時。咁咧，我問佢：你點食飯啊？佢話唔知啊，帶飯咯。日日食帶飯好唔好啊？咁嘅當時係。咁啊，後來咧就先唔好講話你使唔使得起嚇，但係咧起碼係有嗰啲麥當勞啦。當時啊，我記得好多人咧打工仔咧係去圖書館食午飯㗎。好鬼陰功啊，平啊嘛，又正經。咁啊，而家就多咗麥當勞啦、咖啡店啦，就算朝頭早啊都好旺場㗎，好多人經過喺度買早餐，因為有一段時間我喺呢度翻工嘅。咁啊，仲有奶茶鋪啦、海票㗎啦，對面啊仲有華輝拉腸，呢啲都唔係話貴價嘅餐廳嚟㗎。呢邊又有賣奶茶㗎啦，前邊就係呢個係食螺絲粉咯，夠晒黃啊！呢啲絕對唔需要擔心冇嘢食嘅。咁除咗呢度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。我哋喺呢邊過地鐵站嘅，呢邊地鐵站。呢邊仲旺場，又有食粉啦、華輝拉腸啦。我記得疫情嗰陣喺呢個口入嚟咧，就係呢度驗核酸㗎咯，掃碼俾佢睇嘅。咁因為點解呢個口多人咧？因為喺呢度就可以行到去地鐵站㗎啦。咁啊，牛肉店啦，同埋前面仲有呢個賣蔗汁嘅。早幾日喺北京路啊，咁啊同大家講過賣蔗汁嘅呢間咧，仲喺度做緊。疫情嗰陣捱到依家㗎啦，20蚊杯蔗汁。好嗱，新鮮蔗。夠晒新鮮竹蔗，但係價錢唔平咯。仲有酸湯粉啦，呢啲係湖南砂鍋菜啦。因為每個地方嘅遊客嚟到都要揾到自己喜歡嘅嘢食㗎嘛，好似呢啲咁。係啊，肯定係外省菜多啦。仲有包師傅咯。嗱咁啊，再往前行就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呢度又有廣西米粉。嘅粵菜啫喎。啊，茶餐廳算唔算啊？茶餐廳咧算半個啦嚇。嗱，呢度一路行過去地鐵站嚟㗎啦。壽司啊、辣啊嗰啲咯。椰子火鍋啊。椰子雞啊嗰啲咯。係啊，咖啡店啊、奶茶鋪啊喺齊呢度。係廣州好多呢一啲啊，即係嗰啲